嗱，正常啦，變頻機咧，而家有少少唔同，同以前唔同嘅咧，就係咧，而家最好咧，全部用遙控開機熄機。咁你仲係同我教咗廿幾就唔好喺呢度做熄機。如果唔係咧，部機唔襟用，容易壞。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轉動嘅時候咧，變頻機咧係慢慢起動，同埋熄機嘅時候咧，佢慢慢熄機，咁就會慳電啲，同埋靜啲。咁如果你夾硬停佢電咧，即係夾硬要佢停，咁佢本來仲要喐下嘅，咁你夾硬要佢停，咪容易壞咯。咁所以咧，用遙控開機熄機，就唔好熄呢個掣。咁如果你平時日日用嘅，你就唔熄呢個掣啦，就方便你自己用遙控開機啦。咁如果你話，我冬天都唔用，想熄咗佢，得，記住你日日熄都得，只不過咧，你係用遙控熄完機之後，等4至5分鐘，先至好熄呢個電掣。明白我意思？OK， 搞掂啦。咁啊，另外，萬一遙控唔見咗，壞咗，版面都可以控制到嘅。咁啊，呢個掣咧，我哋撳開機熄機啦。咁着咗燈嗰啲功能用緊。呢邊咧就代表冷氣，撳一下個毛咧就會變抽濕風扇 auto。咁正常情況下，我哋會用冷氣啦。咁呢邊咧風扇速度而家就細啦，有中有大有 auto 啦。咁正常房用咧，我就建議你咧就冷氣細風速咁就夠啦。因為你越大風速咧，個風聲會越大。咁正常你房用細已經係 OK 㗎。咁另外上下箭嘴校溫度。咁正常夏天嚟講咧，我哋用咧就多數22、23度啦。咁如果你話年紀大啲嗰啲，會唔會話唔受得咁凍咧？咁你就要自己提升翻1、2度，係咪咯？咁要自己就翻咯。OK。咁啊，另外有呢個 swing 咧，即係代表着咗燈，即係代表左右喐㗎。唔想佢喐嘅，去到嗰個位撳停佢，咁佢呢盞燈熄咗，佢個就會停咗啦。咁正常咧，兩邊喐翻啦。OK。咁啊，另外咧有時間掣嘅，時間掣咧就正常你都好少用噶啦，應該。咁呢啲咧就譬如你話而家開緊機咧，校時間掣咧就只可以校熄機時間。如果你熄緊機嘅時候校咧，就校開機時間。咁啊，譬如你而家咁樣啦，開緊機嘅，咁我只會校熄機時間，撳落去 timer 嗰度，咁個 off 嗰個會着咗燈，跟住撳上下箭嘴。咁啊，熱3.5，即係代表3個半鐘頭後自己停。咁你唔理佢之後咧，跟住佢跳翻去溫度。咁個 off 嗰度會 timer 嗰個 off 嗰度會着咗燈，即係話你校咗時間掣熄機。咁如果你話唔需要嘅，撳翻出嚟，去翻0嗰度，咁咧個時間掣就冇咗噶啦。咁佢呢個眼燈咧就自然會熄咗噶啦。OK， 開機嗰度一樣係咁樣。你同我開翻24度啊！24度，咁你嗱自己試一試下睇夠唔夠咯。OK， 嗱隔塵膜下低揭起，揭到盡約莫90度咗啦，拍左手邊成個拎出嚟。咁呢塊嘢咧，跟住條路軌立嘅，有分底面嘅。咁呢個位咧凹咗落去咧，咁就啱啱好。而反轉咗咧，基本上係入唔到嘅，即係會棘唔翻落個蓋。唔會嘅。嗱，咁呢兩個照樣可以用水沖洗。咁呢3塊咧，有啲防霉防菌功效，唔可以用水洗。咁如果太污糟咧，要攞乾布、攞掃掃或者吸塵機吸。咁呢啲有效期咧，有冇用2-3年嘅啫。2-3年後唔太污糟，通常你哋都係繼續擺喺度㗎啦。咁去邊度買啊？通常都唔會買㗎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每間冷氣公司咧，即係每個牌子咧都會有自己獨立嘅品牌。係啊，我見我日立個個唔同嘅。因為你要去代理嗰度買啦，或者係專門店嗰度買啦。但係基本上嗰啲地方唔係度度都有㗎嘛。咁你冇理由走到去咁鬼遠九龍嗰邊再去買塊咁嘅嘢。有冇都冇所謂，因為呢啲咧有冇話我同你都唔知。咁如果你話用耐咗嘅，太污糟嘅，劈災都冇所謂。最緊要洗多啲隔塵膜，淨係洗呢塊已經係 OK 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夏天日日開嘅話咧，洗勤啲。最好2-3個禮拜洗一次，洗勤啲冇咁容易污糟咧，咁你裏邊咪即係運作好啲咯，同埋夠凍啊，慳電啲啊咁樣咯。OK， 咁啊90度拍翻右手邊，放翻落嚟，撳一撳佢。咁啊，另外呢個標籤咧，轉頭試完機嘅，
可以搣咗佢。你竇佢出嚟咧，搣咗佢，攞水浸一浸佢，或者攞啲風筒吹一吹佢。唔搣佢係咪封住咗啲窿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哦遮住入風嘅，咁啊對部機唔好。咁咧呢個牌子呢個能源標籤都冇作用嘅，冇意思嘅留喺度，通常喺度。咁撳呢個毛咧，即係轉換功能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冷氣抽濕，暖氣冇就冇噶啦。啊，咁啊風扇啦，咁正常用冷氣，跟住上下箭嘴加減，越低就越凍。啊，咁你話24度啊嘛嚇。咁啊風扇速度，咁你見到呢度呼晒咧，即係話最大嘅，一劃細、中、大。咁正常房用細 OK 噶啦。左右搖擺，咁佢呢個冇顯示嘅，佢只會斬一斬嘅啫。咁通常都要你睇翻佢轉到去邊個位，自己撳停佢嘅啫。咁其餘嗰啲基本上都唔會點用噶啦嚇。咁啊係咁多。咁如果你校啱咗温度，通常都係淨係開機熄機。記住啦，每撳一下，你會聽到啲嘟一聲嘅，先為之接收到。頭先我撳咁多嘢咧，佢係接收唔到嘅，明唔明我意思？嗱，接收唔到會點？我成日都嗱，接收唔到嘅話咧，咁佢唔會改變啦。咁唔會改變嘅時候咧，即係譬如萬一你撳錯掣，譬如我用開冷氣嘅24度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我擺低嘅時候可能揩到個毛轉咗做抽濕。咁你熄機，你轉咗做抽濕啫，但係佢接收唔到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變噶嘛。咁你可能一路都係用緊冷氣，但係當你再熄機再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跟翻你最嬲尾嗰個 screen 用緊啲咩 function。咁咧就會變咗做抽濕啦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咧，你突然間第二次開機嘅時候，好似唔同咗喎，冇冷氣喎。咁你就睇翻個 screen 用緊啲乜嘢。所以你一定要識睇呢個。因為有機會你會撳錯掣咁啊！咁記住啦，再撳錯嘅，咁你咪 set 翻去咯。記住，你要聽到嘟一聲，每撳一下你會聽到嘟一聲嘅。OK，要練習啊！嗰個都用咗2年都唔識。